估下我今日喺邊？日進半島3期嘅35棟1號房嘅一個樣板房。嗱，呢個戶型咧可以話係目前日進半島3期嚟講，佢係性價比，即係喺35棟裏面啊，我覺得01號房佢係一個綜合性價比最高嘅一個戶型，比較多人去選擇。嚟緊咧就帶大家嚟睇下我哋樣板間嘅一個實景。好，跟住其實入嚟咧。唔知大家對於自己嚟緊嘅新屋是否滿意呢？咁想睇更多我哋日進半島3期望雲嘅戶型嘅話呢 keep 住 follow 翻肥陳嘅 channel。對我哋日進半島感興趣嘅朋友，就唔好錯過肥陳嘅直播啦。